Hello， 大家好啊！而家咧，我哋睇到嘅呢一款咧，就係我哋山海堂嘅一個灣區盒啦。呢一個咧係我哋同灣區認證共同打住商標出嘅一個相。呢個咧係我哋同灣區認證共同打住同樣嘅商標咧去推出嘅一個產品啦。咁呢一個產品咧，會有啲乜嘢獨特之處咧？我哋俾大家嚟睇一睇啦。嗱，大家而家睇到咧，我手上嘅呢一包就係我哋灣區盒入邊嘅蛹蟲草啦。大家睇係咪好靚咧？唔單止條數仲多，而且咧佢嘅顏色咧係一種非常新鮮嘅金黃色，而且佢係真係成包滿嘅喎。大家唔好見到我手上咁大包就以為咧佢好重，其實咧佢係只有半斤裝㗎。雖然對比於大家平時咧喺市場上買到嘅一啲1斤裝啊、1公斤裝啊，佢只有半斤，聽落去好少，但係實質上咧，你會見到佢原來真係有咁大包嘅喎。點解咧？我哋之前咧都有同大家提及過啦，我哋嘅蛹蟲草咧做嘅係我哋目前行業入邊比較高嘅一個乾度，就係92%。所以咧，當我哋嘅乾度乾嘅時候咧，我哋嘅條數就會多，所以大家收到手啊，呢半斤啊係真係實打實嘅蟲草花嚟㗎，而且咧你係唔需要去清洗㗎，因為咧我哋無論係我哋無論係正體反體咧都會見到啦，我哋入邊咧全部都係非常乾淨嘅，我哋嘅呢一個蛹蟲草係唔會侵襲任何嘅碎料、廢料去做一個重量上面嘅填充㗎，所以大家收到手咧係可以好放心咁去食啦。但係咧有一件事係一定要提醒大家㗎，就係我平時去啲坊市咧買個蟲草花翻嚟，肯定要洗一洗，再落鑊煮或者攞嚟煮飯啦。呢一個千祈唔好洗啦。因為咧，我哋可以睇到上面嘅包子頭上面咧係有好多嘅一個蟲草素㗎。因為咧，我哋可以睇到咧，我哋嘅包子頭上面咧係有非常多嘅呢一個孢子粉㗎。孢子粉咧一落水就會溶解，所以如果你洗一洗佢啊，一陣你啲蟲草素就全部冇晒啦，咁好浪費咯。咁我哋而家咧有好多朋友就問啦，我買呢個蟲草花，我可以攞嚟整啲乜嘢咧？咁我哋咧就一般咧都會建議大家啦，可以攞嚟煲湯啦、炒餸啦，包括我哋嘅做一啲涼拌菜啊，都係非常好嘅。但係如果你話要點樣食最方便，而且咧佢嘅效果咧，我哋人體吸收咧可以最好咧，咁就係泡水飲啦。我哋咧直接撕開咗我哋嘅呢一個蛹蟲草之後咧，我哋係帶一個密封拉鏈袋嘅，咁入邊咧同樣都會帶咗一個透明嘅內托啦。呢一個咧係為咗保證我哋嘅蟲草花到咗我哋嘅手上之後咧，佢仍然係非常完整嘅，唔會碎，因為咧佢真係太乾啦，一乾咧就容易斷。所以咧大家收到手之後咧，佢係會自帶一個密實拉鏈啦，同埋一個透明嘅內托嘅。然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將佢攞出嚟。攞出嚟之後咧，記住係唔需要清洗嘅喎，直接放入我哋平時咧飲水嘅一啲水壺啦，或者係你平時喺屋企中意自己一個人攞個杯咁樣飲水啦，都係可以直接將佢放咗落去之後，跟住咧我哋直接加入我哋100度嘅開水。大家而家睇到啊，我哋100度嘅滾水咧落咗落去之後咧，呢個顏色係即刻變得金黃色㗎。好多朋友就話啦，哇，你個顏色變得咁快，會唔會係你嘅蛹蟲草甩咗色？你平時染嘅色咧甩咗落嚟呢個水度，會唔會係染色㗎？大家可以放心嘅就係，你哋手上攞到嘅呢一個咧，係我哋山海堂同灣區認證共同推出嘅灣區裝產品。喺灣區嘅認證入邊咧，我哋係承諾我哋唔用任何嘅農藥、激素、色素以及生長促進劑。喺任何嘅消費者買到我哋嘅產品，經過第三方嘅機構咧買到之後咧，去檢測出有呢幾項嘢咧，我哋都係一單賠5萬，亦即係哪怕你呢樣嘢今日
只係用20蚊買到嘅，我都係會賠你5萬蚊㗎。咁大家咧可以見到嘅呢一個非常漂亮嘅金黃色咧係乜嘢？我攞俾大家睇一睇。嗱，呢一個咧睇到咧佢係好乾淨、好清澈嘅，入邊咧係冇任何嘅一啲雜質嘅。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叫大家千祈唔好洗啦，因為孢子粉上邊嘅蟲草素咧係會迅速溶解落我哋嘅水入邊。咁我哋加咗開水之後咧，浸泡3到5分鐘，令佢第一泡入邊嘅營養素啦，同埋一個鮮味啦，盡情咁釋放咗之後，第一泡就係最適合我哋人體去吸收嘅一個食用嘅方式啦。咁當我哋食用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呢一個蛹蟲草啦，拉翻呢一條密實拉鏈。呢度仲有一個要大家小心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蛹蟲草千祈咧唔好放喺我哋嘅一啲廚房啊，或者一啲潮濕嘅地方，最好咧都係去放翻我哋嘅。最好咧，我哋嘅呢度咧有一個嘢咧要提醒一下我哋嘅大家啦。平時我哋食用完之後咧，就可以拉翻埋我哋嘅呢一個密實拉鏈啦。然之後咧，再將我哋嘅呢一個蛹蟲草啦放到我哋嘅雪櫃入面，咁樣咧係可以最大程度咁樣啦，保證佢嘅品質啦，而且咧保證到佢嘅鮮味同埋佢嘅一啲活性物質㗎。咁呢一杯咧放到我哋嘅啱可以飲嘅溫度之後咧去飲咧，對我哋嘅人體就係最好啦。平時如果話，我朝早煮早餐，我冇買瘦肉，我又想令到我煮嘅早餐有啲鮮味咧，直接咁樣攞啲加落去。我返工覺得有啲頸渴，又唔想飲白開水，直接攞一啲加入去。晚黑返到屋企，我又唔想燉湯，因為時間真係嚟唔切，我又太攰啦，都係可以直接咁樣去泡茶飲㗎。所以咧，我哋嘅蛹蟲草咧食用嘅方式係非常多，而且咧都非常嘅方便，唔需要清洗，唔需要泡發，直接咁樣去食就得啦。咁包括到咧，我哋嘅產品咧同樣都會配送俾大家。我哋嘅產品咧，同樣都會配送翻一張菜譜俾到大家㗎。上面咧有教我哋點樣用呢個蛹蟲草啦，去泡茶啦、浸酒啦、整一啲甜品啦、燉湯，包括一啲蒸餸，大家都係可以參照上面嘅方法去試一試整一整㗎。咁樣咧就會有非常美味嘅蛹蟲草食啦。